佢冇飲，我未知。咁佢仲係用一種呢個不鏽鋼杯裝嘅。隔離呢個咧係一個肯定係熱嘅菠蘿油啦，迫不及待啊！試下個撈麵，我係好中意撈麵嘅。哇！尤其呢種闊麵咧，因為闊麵嘅好處咧，哇！刺激到，刺唔刺激啊？哇！好刺激啊！呢個畫面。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我而家所在位置江南西。咁今日咧我就約咗老婆過嚟呢度飲下午茶嘅。佢哋5點鐘開始咧就有5折特價。咁啊，其實咧就同我哋之前去過事工上邊天一酒店嗰個係同一間茶樓嚟嘅。呢度係佢分店。咁啊，之前去過天一酒店嗰度咧都係朝頭早啊，今日咧就試下晏晝過嚟飲下午茶。呢度咧就係江南西名店城嘅後門喎。咁因為我要飲茶嘅地方咧5點鐘先開始有打折啊，而家咁早過去冇用嘅。家姐老婆未嚟，咁但係咧我要飲茶嘅地方咧5點鐘先至開始有特價啊。家姐老婆在路上，我冇理由咁早過去坐住喺度飲㗎，係咪？人哋都未開始啊，而家4點10分。咁啊，周圍行下睇下，可能會去飲下檸檬茶。面前呢度咧就係海珠區辦證中心啊，即是辦理港澳通行證啊、身份證啊嗰啲嘅。咁啊，如果咧我哋要去香港、澳門啊，甚至乎做護照啊，呢度都可以做得到嘅。前面呢度有2個門口嘅，應該係呢邊係辦其他證件，即係譬如話身份證嗰啲咧。咁我唔係海珠區人，應該又唔可以喺度辦嘅，我唔知啊嚇。咁外邊咧係車來車往嘅江南西啦。咁因為呢幾日咧又有冷空氣度啊，大家睇下個天，突然間咧早2日啊，琴日啊都仲係落住雨，個路面好潮濕嗰種啊，但係到今日晏晝好似嚟秋天咁樣咯。而家咧係晏晝嘅4點12分啊，氣温係20攝氏度，咁好涼爽嘅一個晏晝啊！朝頭早咧都仲凍凍地嘅，咁啊再嚟對面，咁啊喺農曆新年嘅時候咧，對面嗰度啊新起嘅，亦都會有花街行。不過當時咧由於選擇太多啦，咁啊所以啊冇嚟到呢度嘅啫。前邊金鋪嗰度往右轉嘅，我對咁多個商區咧，東山口一個同埋呢度咧就最唔熟悉啦。咁最熟悉梗係北京路同埋西關啦嚇。我記得以前咧呢度係有書店啦，又有曬相嘅地方啦。咁而家咧就變咗好多啦，譬如話呢個食烤鰻魚㗎啦，或者啊樓上啊韓國料理啦。咁啱嚟到而家呢個時間咧，啲同學仔就放學啦，超級熱鬧。我哋喺呢度行入去。咁之前其實有一次都帶大家嚟過嘅，呢度係江南新村第一小學啊。喺呢度咧係好多嗰啲奶茶鋪啊，賣檸檬茶啊，坐住喺度飲啊，有少少似天河城附近嗰種咁嘅感覺嘅。我仲有呢個麵檔喎，日興麵家1982。我仲記得咧，之前喺呢度有個大排檔啊，做咗好多年嘅。嗰陣大概係2000年至大概01年到啦嚇。公司同事就去飲酒啊，抽獎年會嚇。我抽中咗大獎，咁啊飲咗好多，嚟到呢度繼續飲。不過當時咧，我就嚟到呢度咧就飲醉咗啦。不過嗰個大排檔咧好似已經冇咗。雖然我當時去嗰間大排檔冇咗，但係咧亦都變咗好多唔同嘅新嘅鋪頭啊。呢個係我呢個做美甲嘅，呢啲巷仔度慢慢行下咧，咁啊有唔少嘅發現嘅。坐喺
呢居民屋下邊咧有奶茶鋪啦，又有咖啡店啦，呢個係應該做收甲吧我估。咁但係樓上咧又係居民居住嘅地方，又有街坊啊、老人家啊、同學仔啊喺度嘅喎。呢啲咧就係廣州比較有特色嘅一個地方啊，同天河一樣都係會有。呢個係飲咖啡嘅，隔離咧就玩夾公仔嘅。譬如呢個咁樣叫首領咖啡。買杯咖啡咧就可以坐喺個涼亭度同阿叔叔一齊坐。其實以前喺我屋企附近都有好多嘅，不過可能因為選擇太少同埋租金太貴咧，咁旺唔起身啦嚇。但係江南西呢度同埋天河城、天河南路咧附近就超級多。譬如好似呢度咁啊，有啲後生仔坐喺度飲下嘢啊、飲下茶啊咁樣。呢邊咧就係啲街坊喺度打乒乓波嘅地方，融合得好嘅。呢邊又有港式茶餐廳，佢仲寫鼻祖添喎。呢個叫孖記茶檔啊，就喺呢度。我係咪應該買杯嘢飲下咧？好多後生仔嘅鋪頭一樣咧，佢肯定係數碼點餐，慳翻啲人手啊嘛。咁原來真係一個茶餐廳嚟嘅，港式奶茶16蚊起，咁啊仲有碟頭飯啦、檸檬茶啦、茉莉無尖檸檬茶俾咗添啊，睇清楚啲。港式奶茶、鴛鴦茶酒、鴨屎香檸檬茶，呢個我想試下，呢個係正常。咁除此之外，仲有豬腸粉、炸豆腐。如果想食個下午茶咧，呢度都可以嘅。咁價錢方面，如果係雞翼咁24蚊4隻，還可以啊。菠蘿油10蚊一個。如果唔係等陣要同老婆飲下午茶咧，我應該會叫一個，不如叫一個啦。仲有好多餐嘅。巨無霸雞髀滑蛋飯，算啦。好啦，我嘢食就嚟咗啦。首先第一個咧就係呢個檸檬茶凍檸茶，咁佢係有穿檸嘅喎，大家睇下係咪？好啊，我飲幾多嗰啲所謂港式奶茶都冇穿檸㗎，唔係港式檸檬茶，我冇飲，我未知。咁佢仲係用一種呢個不鏽鋼杯裝嘅。隔離呢個咧係一個肯定係熱嘅菠蘿油啦。有兩件牛油嘅。個牛油咧，因為個菠蘿包係熱嘅，牛油咧係啦，係凍嘅。呢啲係基本操作嚟㗎啦嚇。咁但係第一要識，第二要肯做咁先得嘅啊。至於價錢方面係幾錢？睇下先。原來係咁嘅，佢呢個檸檬茶叫做鴨屎香檸檬茶，呢度有寫啊。至於個菠蘿油咧10蚊啫喎，好易喎嚇。試下先。但我咧就好中意飲嗰個咩大叔嗰個檸檬茶㗎，好中意飲嘅。即係而家唔係怕嗰啲身體指數唔好咧，我會成日買嚟飲嘅。咁係一模一樣嘅嗰啲味，同埋呢個感覺上冇咁甜咯。咁至於鴨屎香係咩？唔知大家明唔明咧？係一種我嘅理解啊，係一種單種嘅單重茶嘅品種嚟嘅。就試下呢個啦，再唔食咧溶㗎啦噃。咁係咪應該要將個牛油塞入去咧？你哋都係有配手套嘅喺呢度，但係我就打算落手食啦，因為手已經清潔過了，幾好喎。咁價錢喺廣州係咪？喺廣州嗰啲茶餐廳咧，所謂唔好講所謂啦嚇，嗰啲會應該我認為比較正宗嗰啲廣州茶餐廳咧。價錢比較貴嘅，咁呢度只需要10蚊，而且咧該有嘅佢都做得足嘅。口哥都俾大家睇啊，佢個牛油咧超大件，咬落去非常滿足。咁又凍嘅喎，可惜我唔係好中意飲咖啡配菠蘿包，如果唔係咧咖啡配菠蘿包好。好，咁又坐到差唔多5點鐘啦。而家咧，我就係時候過去攞定個靚位，咁等老婆過嚟
食點心、飲下午茶。我哋要去飲下午茶地方就喺前邊往右轉嘅啫。喺呢度亦都會有好多好似呢啲居酒屋啊、日式料理啊，仲呢個新開嘅糖水鋪啊。附近咧見到都有好多地方喺度裝修緊，裝修緊意思係咩咧？有新鋪頭開門咯，好似面前呢度咁啊。包括先頭我哋坐喺嗰度咧都有嘅，咁喺呢度平衡住行過去都得嘅。係呢種坐喺居民樓屋企樓下嘅餐廳啦嚇，呢個係食唔知食咩嘅，度又有馬來沙爹串喎，好似呢個仲吸引喎。度咧亦都可以見到呢啲好古舊嘅單車保管嘅牌啊，而家單車都唔需要保管啦，係嘛？隨便點停都得啦。如果入到嚟入邊呢度咧，仲更多添。譬如好似有呢個金福樓啦，行前少少咧，仲有幾間都係好似先頭我哋去嗰個茶餐廳咁樣嘅。坐低飲下檸檬茶啊，食件西多士啊咁咯。最老牌我諗應該係呢個金福樓飯店啦嚇。我之前飲醉酒去食宵夜嗰個檔咧，係大概就係呢個位置啊，但係具體到邊我真係唔記得啦。如果講到坐低飲下午茶咧，前面呢個街燈都係好出名啊！啲後生仔就咁坐住喺度，尤其今日天氣咧，凍又唔算好凍，熱又唔算好熱，最開心啦！咁樣坐住喺度吹下水，有少少似我哋細個嗰陣咧，坐喺嗰啲士多店門口啊，咪要支亞洲汽水，咪喺度剝下花生，吹下水咁樣咯。譬如呢度有潮吹飲食啊，好勁咯喎，坐得咁舒服嘅喎。呢對面咧就係我先頭所講嘅大叔啦，邱大叔啊，幾多人？小學生都有坐喺度做功課啊。好啦，我哋又匯合咗啦。咁啊喺呢度咧，咁多年輕人嘅美食咧，其實都係有比較適合我哋呢個年紀嘅美食嘅。咁啊，再往前行少少咧，就係飲茶嗰度。小朋友、年輕人係最中意啲玩貓咪嘅，認靚貓咪啊！勁喎！你睇嗰隻貓幾乖，瞓喺度。有好多嘅，呢度就有隻藍貓添，打人好大力嘅呢隻。大部分咧都係喺度瞓覺嘅，咁啊有名嘅噃，銀點啊佢叫做，咁啊上邊有價錢嘅，營養價500，直售價10800啊。我哋飲茶嘅地方咧，發現呢邊啲鋪頭咧，同先頭我哋經過嗰度比起身咧，呢邊就冇咁新潮，同埋有啲已經換緊新租約喎。呢個乳鴿啊，做咗好多年。我記得咧，我哋公司以前咧洗衫鋪嗰度咧個股東，咁佢喺呢度附近住嘅，佢都開咗個糖水鋪。咁然之後咧做咗無耐，咁就冇做啦。生意肯定係不是太好㗎啦。還好佢喺疫情之前係斬手離場嘅啫。係呢一段咧，又冇先頭我哋經過裏邊嗰啲咁熱鬧喎。先頭裏邊嗰啲咧就後生仔地鋪多啲，呢邊就對面譬如有新泰樂啦，邊就賣下衫啊、餅屋啊，呢個係賣下呢啲牛肉餅啊、賣衫咁咯。有呢個呢個中國郵政，我記得喺度好多年㗎咯。搞飲品啊？係啦，又有肯定有㗎。你唔轉型都唔得㗎。係啊，嗱又有賣奶茶咯，賣檸檬茶咯，咖啡咯，咁上次飲過嗰個咯，肯定係要樣樣做埋先得嘅。有呢個汕頭菜嘅鋪頭喎，魚仔莊好香嗰啲腥味啊！呢度仲變咗賣鞋添，以前好似就係新華書店喎，係咪呢個位？我都唔記得啦，大概係咁上下㗎啦。
終於到咗要食嘢嘅地方，就喺呢度心點盛宴啊！咁咧喺斜對面行過去咧，就係廣百新一城啦。咁呢邊啊聞到好勁嗰啲麻辣燙嘅味喎，唔知邊度咧？呢個未換過咯，疫情都頂得住咯。係啊，疫情都冇影響，好耐啊！呢個白鴿果好多都換過啦嚇，包括甚至乎我哋而家要去呢間，我記得以前都唔係做飲茶呢個牌子嘅，就係呢個啦。4點到晚上開卡5折嗱，係啱先我記錯咗，我以為5點鐘之後開始5折，係2點鐘之後就5折。咁同埋啦，清明祭祖金豬都有啦嚇，588一隻啊！終於我哋就上咗嚟茶樓呢度啦，好似有冇位啊？應該有位嘅嚇，呢度啦，呢度啦，上咗嚟茶樓呢度啦，好多位嘅。咁但係咧細台咧就剩得不多。咁同先頭我哋經過嗰啲檸檬茶店啊好唔同啊，呢度咧平均年齡咧都係比較大嘅，一啲叔叔阿姨啊、銀髮一族啊過嚟飲下午茶咯。你嘅社交咧就喺呢度進行，先頭嗰啲年輕人嘅社交咧就喺嗰啲奶茶鋪、檸檬茶鋪裏邊進行嘅。心點盛宴呢度咧，同市義宮嗰個分店一樣啊嚇，佢個餐廳環境都係幾舒服㗎。咁可能近年重新裝修過，每張台之間嘅間隔咧都唔會話好細嘅，即係坐起身咧唔會係有嗰種嘈嘈吵吵嗰種感覺咯。而且咧佢比較高級嘅地方咧係用地氈嘅，地氈咧有好有唔好，好咧就係即係始終有個高級感，唔好嘅咧就係如果一唔打理咧就好邋遢嘅嚇。佢呢度還算可以。至於點心方面咧，選擇就非常之多啦。而家係半價定6折啊？6折。咁我哋叫咗呢幾樣嘢嘅。咁由於冇圖片，我不一一細讀啦嚇。腩汁蘿蔔小點咋，8蚊原價啊，夠晒平啦。薑葱撈麵，因為今餐咧係當埋晚飯一齊食噶啦嘛，係咪？咁大點，仲有呢啲啦，貢菜餃啦、蝦餃王個女想食嘅，再叫多個粥，咁夠飽噶啦。至於呢啲焗嘅點心咧，因為啱先我已經食過個包啦，就不必啦嚇。同埋牛肉丸啊、時蔬啊，各種都有。咁同埋呢度都係有飯市，咁你可以叫個白飯，叫個乳豬拼盤咁都得嘅啫嘛，係咪先？咁但係而家呢個鐘數就肯定未開始有啦嚇。唔係喎，晚飯市已經係5點鐘就開始咯喎，係咪？咁如果真係想食，其實可以再叫個譬如話叉燒炒下蛋啊，咁都得嘅。不過我哋就肯定係飲茶食點心啦，因為有打折啊嘛。咁快有嘢食啦！呢個係狀元及第粥，咁佢嘅原價咧就係20蚊嘅，嗱呢度寫住啦。咁佢咧好唔好食我未試，梗係唔知啊。但係咧份量夠大嘅。揭哥，你揭，我不。及第粥係咩咧？即係嗰啲豬雜粥啦。我哋暫且可以理解為狀元。你知唔知自己邊個狀元咧？邊個狀元？來相傳當年倫文罪未考到功名之前咧，咁就冇飯開，咁隔離咧好心嘅鄰居就俾啲啲叫咩下水料啊，係咪咁叫啊？即係嗰啲豬雜啦，簡單啲嚟講就係煲粥俾佢食，咁然之後咧考取功名之後，咁為咗紀念啲街坊鄰里幫過佢忙，咁有呢個狀元及第粥啦。狀元㗎嘛，即係做官嘅人好多㗎嘛。我哋咧睇下食咗之後個女可唔可以高中狀元啊？廣東人冇以前咁多狀元啦。胡蘿蔔又到了，原價幾錢蚊？原價8蚊。喺街邊食。係啦。講下個粥先嚇。我食到豬潤嗰種腥味，咁然之後咧佢有薑絲，好濃嘅薑絲嗰種薑味。咁再嚟咧就仲有好多生菜絲，幾好嘅。有啲肉片啦、腸啦、豬肚啦、豬肚、豬心各種都有。如果中意食內臟嘅咧，呢個都可以啊。即係唔係話去嗰啲鋪頭食嘅冇？而家多咗好多嗰啲鋪頭咧，現切嗰種啊，嗰啲咧價格就稍貴，粥底就唔使錢。咁但係咧呢啲咧就啱好都好貴㗎，我都知啊。成8蚊一斤。係啊，
咁同埋咧近期啊，好多明星咧嚟到廣州拍嘢咧，都不約而同咁樣咧，就係去啲餐廳裏邊拍攝美食嘅。譬如話早排啊，天王巨星陳慧琳小姐喺對面個豬雜粥嗰度拍攝啦。咁啊，琴日咧喺西華路咧又有明星去拍戲啊，就喺富記魚蛋，但係我唔知係邊個咯。國內嗰啲明星嚟嘅，我唔識啊，好出名嘅喎，聽講話。喺講緊明星嘅同時，我又講下啲粥啊。我未食過靚嘅豬雜啦嚇，因為其實咧我唔討厭，但係唔算中意食。個人對新鮮嘅豬雜趨之若鶩嘅。咁啊豬潤我還可以，其他咧就都係嗰句啦，唔討厭，但係就唔係話好中意食嗰種。呢個豬雜咧都有少少甜味，我啱先食嗰嚿瘦肉，食得出咧有肉味，就唔係嗰啲醃到好犀利啊，係咬得到質感嘅。啲粥底都幾綿嘅嚇。嗱，夾件豬潤食下。所有豬雜裏邊咧，我最中意係豬潤嘅。嗱，不過可否認下嚇，確實咧咁樣滾嘅生滾粥裏邊嘅豬潤咧就比較容易，因為豬雜裏邊咧有啲係要淥好耐先得噶嘛，有啲咧就好容易老嘅。我哋所有點心都嚟齊啦嚇。講下價錢先，咁我以下講嘅全部都係原價嚇。呢一個薑葱撈麵17蚊，係呢種闊麵，我最中意呢種闊麵嘅。第二個就係俾老婆攞咗一碗嘅蝦餃，呢個叫藥膳蝦餃喎，原價25蚊，有3兜。不過再嚟咧就係呢個老婆最想食嘅香煎貢菜餃啊，原價係20蚊嘅，有4件。原價嚇呢堆點心加埋咧就100蚊不到，原價大概係90蚊到啦，我估。咁啊打埋折嘅話，可能計埋茶位80蚊應該點都可以嘅啦。又睇下我估得啱唔啱。食埋粥先，落嚟試下蝦餃啊！一人一碗，呢度有3碗。佢係呢種咧攞個碗仔啊，平時我哋食飯咧，佢有個碗仔啊嘛，嗰種碗仔裝住啲湯，咁啊藥材味啊，試下先啦。花旗參、當歸係嘛，都係呢幾味嘅啫。花旗參湯好似好啲，但係當歸啊好少會用到嚟整呢個嘅，就係咁啦。俾我飲咗一啖，都會唔會瞓唔着咧？嗱，飲完啲湯咧，佢粒蝦餃啊咁嘅，俾大家睇下。咁佢裏邊咧係有青色呢啲，應該係芹菜啦，少量嘅。但係咧真係見到有啲藥材喺度喎。至於蝦餃咧，咁大粒咧，尤其我呢啲唔敢一啖咬晒咧，就梗係會散咗，好正常噶。但係蝦係好大粒，而且夠新鮮啲蝦，好彈牙。我哋迫不及待啊！試下個撈麵，我係好中意撈麵。哇！尤其呢種闊麵咧，因為闊麵嘅好處咧，佢係可以吸飽嗰啲汁咧，又比較平均啊！我認為啊嚇，嗰啲油香咧，即係油啊掛滿啲麵，好好食嘅。咁但係咧，呢啲麵咧，如果你落得油少咧，佢又會搭住嘅，即係成住鏟起，即係夾起好似一個煎麵咁嘅。咁佢呢個咧就你話完全冇，未至於咁你都要撈一撈。但係想做到嗰種效果，食一個筷子懟落去，成件煎起咧是不可能的。起碼有撈過，再嚟加少少呢個夠晒腍嘅蘿蔔啦，呢個搭配好啊！呢個搭配好啊！老婆喺度講緊個貢菜餃好好食，我咧就食完埋個麵先，好新鮮。試下，個腩汁好味嘅，同埋個蘿蔔都好腍，有少少辣。搭配埋呢個撈麵超好味。咁如果覺得會搭住咧，咁啊攞啲腩汁落去撈個麵，其實都唔會唔啱嘅咯，啲事情係咪？凍就會搭埋㗎啦，上邊有薑葱，好似食緊薑葱雞咁咯。係啊，白切雞咁咯。撈下佢就唔會黐住嘅，同埋唔算好鹹嗰啲汁。原價係17蚊咯，8蚊咯，打埋折。
抵食咯。約埋3、5知己過嚟小聚傾下偈咁啊，影張靚相幾好嘅喎，即係合家歡又得。咁啊而家咧已經差唔多夠6點㗎啦。經過咪見到啲小學生放學嘅，咁啊阿爸阿媽接到啲細路仔，可能係老人家生日啦，諸如此類咁啊過嚟食個便飯咁，幾好啊！應該嚟講咧喺附近咧，富力海珠城上邊都有，但係肯定係價錢比呢度要貴啊！講到比較平民化嘅，應該係呢度嘅。老婆都覺得呢個幾好，好好食，好白切雞嘅感覺。嗯，不過你唔好睇市啲5折茶。係啦。你都要自己整㗎。捉你點預製啫？蝦餃就蘿蔔呢個我估唔使預製啊，係嘛？廚房整唔出呢個都抵打籮柚啊！又講翻一個話題啦，我哋之前都講過，我哋揀茶樓咧，盡量揀翻啲有廚房，即係好似呢啲咁大嘅，肯定有廚房咧，就唔喺後邊叮翻熱嗰種。咁有廚房咧，退一萬步，真係預製，佢都做得幾好嘅。而係有大廚。有大廚哦。點樣睇到有大廚咧？又要睇菜單。菜單入邊有白切雞。唔係白切雞，有菜式。係啊。佢就可以做到呢啲都唔會太差嘅。你又千祈唔好揀淨飲茶嘅。就咁樣啊，揀茶。好似呢啲咁咧。嗱，每樣咧都試過啦，咁啊仲有呢個未試，嗰隻蝦餃係個女嘅。佢有心湯。呢個點解有個杞子喺呢度嘅咧？係燉湯嚟㗎，有埋呢個貢菜餃，其他我唔知啊，個粒肉超大嘅，你睇下中間呢個，咁佢係呢種咁大粒嘅餃子嚟嘅，好似一個頭盔咁，嚿肉唔係嗰啲死死實實啊，好肉酸嗰啲肉咯，可以。邊呢度咧煎得唔算太，只不過亦都有可能係因為俾我擺得太耐啊嚇，唔算太油膩，裏邊啲肉都幾清新，因為有貢菜咧已經食飽飽啦，咁啊先嚟埋單最初我開始食嘅時候咪講過話，估計可能都要80蚊落樓，我都係太保守啦。大家睇下呢個價錢，係啊。我都係茶葉攞就。其實57蚊啦，係咪？我冇睇錯，唔係75啊，57蚊啦。嗱，呢個就係張單啦，真係誇張啊！而且咧仲有打包俾個女喎，淨係嗰兜粥夾硬逼我食晒啫，唉。早嚟就貴啲嘅。朝頭早貴啲，但係就飲早茶係嘛？早茶。而家係最平嘅。而家呢個時間最平，2點鐘之後。咁啊，如果喺附近玩夠，你又唔中意飲嗰啲檸檬茶，食西多士，食嗰個包嘅話，咁咪過嚟呢度咯。茶位幾錢啊？6蚊咯。茶位6蚊咯。係啊，但係咁飽飽，大家睇上去覺得點咧？考慮埋個價錢嘅話咧，其實各方面都好優秀嘅。又坐得咁舒服，咁嘅價錢，你話翻到荔灣區其實都不多嘅。下午茶時段特價嘅飯店啊、餐廳咧、茶樓啦嚇，不多。有，其實你唔識啫。我老婆講緊嘅，如果去到香港、澳門都有，我阿叔咧就帶我去過，唔係倫敦，當時叫做倫敦，好似喺灣仔銅鑼灣，我唔記得啦，可能記錯，我始終唔係一個香港人，又係好平嘅，但係咧坐得咧就會逼傑啲咯。我而家講緊係大概5、6年前嘅事啊嚇，係喎，呢棵樹枯萎咗，我哋過對面咁一路行去市場買餸。到而家呢個時間咧，已經過咗6點㗎啦。咁啊，天色咧就冇之前啊暗咁早暗啦嚇。咁我哋慢慢往地鐵站嗰個方向過翻去南村市場買少少餸，翻去俾個女加餐嘅。咁啊，從呢個角度再睇下對面嗱，呢度啊，睇唔睇到上邊寫住聽上啲啊？呢度寫住心點盛宴2個字咧，就係先頭我哋飲茶嘅地方啦。咁如果講到交通路線咧，好簡單嘅啫，一直往前行就已經係江南西地鐵站㗎啦。咁啊，都唔需要諗其他地鐵站。如果喺沙園過嚟會遠啲。咁如果喺廣州住過觀眾應該都比較熟悉江南西咧係廣州一個大嘅商圈嚟嘅，就後生仔嘢啦都有不少。咁啊，以後翻到嚟遊玩嘅話咧，可以將呢度作為其中一個地方嚟嘅。
到晚餐時間啦嚇，嗰啲餐廳開始要排隊食壽司，排到咁嘅喎。不過再嚟咧，呢間係新開嘅。我記得之前都係食豬雜粥㗎，我唔知我有冇記錯啊，可能係會記錯啊。而家變咗食呢一種㗎噃，呢個係啦，又換咗咯喎，炒餸咁嘅噃，睇下15蚊，哦，一個餸10零蚊，咁啊再加個飯。廣東菜10零蚊嘅喎，我以為係嗰啲辣菜咁樣啊，原來唔係嘅，都係粵菜。個老細講晒廣州話咁就知啦嚇。好難生存啊！係辣菜好難生存嘅，先頭我睇見裏邊都係好多嗰啲街坊嘅。粵菜都要競爭大啦，何況嗰啲辣菜啊！再往長少少咧，就係先頭我哋喺嗰度出嚟嘅啦，就係紫金食府喺裏邊嘅。我哋上次去食過燒鵝都幾好。咁再嚟咧落去下邊咧就係江南新地。咁啊以前江南新地係超旺嘅。咁啊一來而家天氣又熱啦，第二咧唔係而家天氣又凍啦嚇，就未如果要又有冷氣落去。好多都關咗，唔夠樓上呢度喎。好少咧會有地下商場會有咁嘅情況，就係話路面比地下要旺嘅。喺我印象中不多咯。老婆喺度睇緊呢個赤坎79蚊一人，即係門票嘅啫，應該話。我包埋車嘅喎，係喎，一天來回浸溫泉。590幾啊！溫泉就貴㗎啦，係啊，浸溫泉啦，真係啊，好貴嘅。好想一日來回嚇，可以跟下呢啲旅行社，佢話俾你聽非內地居民可唔可以報團嘅？永遠最誇張都係文記煲仔飯，從來未見過佢唔使排隊嘅，係從來只要佢一開門咧就排隊嘅，真係誇張。咁啊仲有韓國烤肉啦，呢個係少啲人排隊。之前見到好多人排隊，可能係去到熱天會好啲，同埋啲年輕人而家未收工吧嚇。再嚟竟然呢個都唔好租出去喎，變咗賣呢啲係臨時租約嘅，係一定係臨時嘅啦，係啊。一有租咁佢就搬走，好快啫嘛！呢搬都仲有銀行啦，前邊就係幾間排隊嘅餐廳咯。嗰次啦，嗱嗰種又係呢啲一盤裏邊好多嘢食，肥牛、肥豬嗰啲五花肉。一嚟就整隻白切雞啊！哦，呢度又變咗個雞煲喎，樓上以前唔係㗎，即係要分啲出嚟做。我唔知啊，我未入去食過，就係呢個啦，3蚊菠蘿包，都冇人排隊啊，係冇人排，不如買啦，買，每人限購3個。不過3蚊其實唔係菠蘿油，係菠蘿包嚟嘅，係啊，冇必要。不過菠蘿油就抵，菠蘿包冇必要。我哋喺市場買個半都買過啦，嚇。咁又唔係嘅。嚇，咪新鮮好食咯。市場又未必有做。冇佢咁新鮮，市場嗰啲攞貨嘅啫，呢啲自己焗嘅。自己焗嘅。一啲啲啦。咁我哋又翻到嚟江南大道同江南西呢個十字路口啊，哇，超級繁忙。江南大道老婆喺度講緊，梗係啦，嗰叫汪洋大道啊嘛。咁啊，而家啱收工時間咧，差唔多6點半啦。咁啊，超級多人啦。條路面今日已經算唔多車㗎啦。如果再晏少少，可能仲多單車。唔係喎，對面嗰啲嗱殺緊過嚟啦，好精彩啊，係咪？幾誇張？大家睇下呢個情景，哇！刺激到，刺唔刺激啊？哇！好刺激啊！呢個畫面，
咁咧喺海珠區係最多呢啲見到，呢度係其中一個。如果去到廣州大道南，應該都好多。咁至於我哋咧就喺呢度過馬路，喺呢度。哦。西梅10蚊，超甜啊！好，我哋又嚟到呢度，入去市場買少少餸，買幾條菜，買乳鴿可能會或者豉油雞。咁上次嚟買過一次咧，都好食㗎嚇。尤其收市時段咧有特價，同埋哇超級熱鬧，好多人喺度叫賣喎。哇，賣日用品㗎啦，你萬萬都諗唔到喺江南西附近咧係會見到啲咁樣嘅情景啊！好似嗰城中村咁喎，老鼠藥啦，呢個係賣嗰啲糕點啦，喺度賣芒果啦。呢個市場都係熱鬧嘅，因為咧佢幾狹窄㗎，喺海珠區嚟講啊嚇，我都幾中意，但係就遺憾少少嘅就係附近其實可以俾我哋選擇餐廳咧並不太多，好似先頭嗰啲咧都係另外一間分店咁啊再去嘅啫，超熱鬧啦！呢包1蚊半啫嘛，係咪？仲有咩？菠蘿包啊！菠蘿包啦，係冇餡嘅呢啲就係1蚊半一個。又有燒臘檔啊，一應俱全係10蚊一盒，係啊，買一盒斬料咁樣，咪翻去慢慢食咯。呢個咧就叫做江南東市場啊，就唔係南村市場。南村市場喺另外一邊嘅，我記得係嗱前邊佢既有室內嗰部分咧，又有戶外嗰部分。老細喺度叫賣中啦，鮑魚3蚊半一隻，又或者嗰啲游水蝦啦。同埋粟米都有，呢個市場咧，佢價格不是太高。價蝦啦，不過睇唔到幾錢啦嚇。我哋入去室內嗰部分買咗嗰啲燒臘乳鴿啊、豉油雞嗰啲先，應該都係去翻上次嗰檔咯。咁啊，如果睇唔啱就淨係買啲菜啦，有餃子煲18蚊8一斤嘅，係啊，呢個都賣完收工。呢啲係豬肉檔，咁仲有水果啊，嗰個芒果5蚊8咋。我而家啲電動車咧，個個都要有部先舒服㗎嚇。開埋嚟市場買餸又方便啦。就係市場室內嗰部分啦。依日一袋袋咁樣買住餸走，又係買啲麵包啊，買啲菜啊咁，今晚食咯。而家呢個時間咧，6點8個字，生菜2蚊半，我見到嘅係2蚊半呢度係嘛？食生菜幾新鮮啦，2蚊7我哋嘅生菜係。呢個市場咧就幾好行嘅，就唔似話龍津路嗰啲咁擁擠。咁多污水啦嚇，番茄仔就4蚊一斤，7蚊2斤。嗰日我哋上次買嗰啲南沙嗰啲都好好食，好關門啦，咁啊冇辦法啦。呢檔好食嘅個豉油雞我最欣賞嘅啦，嚟得太遲啦。有好多鋪頭咧都已經關門咯，又有一啲煲湯料嘅鋪頭啦，買一啲山草藥啊，又或者買下呢啲辣嘅調味料啊，好勁！市場咧，我哋中意佢咧，其中一個原因係近地鐵站之餘咧，好多鋪頭都係有明碼實價嘅，大家應該都睇見啦，嚇。咁佢有得明碼實價就唔會太貴，我都講過好多次。如果冇明碼實價嗰啲咧，就通常都係匆匆而過，睇完就走㗎啦，都唔會出手買，因為你問佢冇用㗎。係啊，問完之後咁樣，佢話幾多錢咁樣唔掂啊嘛，買粉絲。哦，邊種啊？哦，龍口粉絲4蚊。咁我一袋就可以啦。都係煮咩好啊？4蚊。市場都算好行啦，擺得都幾企理嘅啲蔬菜。咁啊，附近住嘅居民，我都有一個朋友喺呢度附近住㗎。江南東喺呢度咧，如果識路啊，慢慢行係可以行得到去曉港公園嗰邊嘅。
同埋仲有紫蘇葉賣緊。今日咧，我哋去佛山咧，咪食嗰個紫蘇啫雞煲咧，個女非常滿意，佢好中意嗰啲紫蘇葉嘅味嘅。翻嚟南村呢邊啦，呢個市場又係都好熱鬧嘅。咁啊，如果一有啱嘅，我哋都會買埋。不過買完咁就翻去坐地鐵走人。哇！成部車喺度，但係睇嚟好多鋪頭都已經賣晒㗎噃，收工㗎噃。賣水果啊，繼續喺度執緊靚水果，只會呢個鐘數入嚟。老婆試過一次，當時我喺對面行緊嗰陣，佢入嚟呢度啊買咗個乳鴿咧，都幾好，同埋買大閘蟹啊，呢個價錢都唔算太貴，1蚊一份可以啊嚇，5蚊一份喎。但係早幾日先買咗，有賣雞蛋㗎啦，前邊又係賣雞蛋㗎啦，賣香蕉2蚊3一斤，2蚊8一斤。今集影片到呢度結束嘅，因為天色已暗啦，亦都唔適合拍攝啦。我哋下集見啦！幫忙 share 啲影片俾你嘅朋友，又或者幫我點個 like， 呢一點係好重要，係對我最大嘅支持嚟嘅，好冇？下集見，拜拜。